好，我哋而家睇睇咧 simple past tense 咧係點樣幾時用嘅啊 ？simple past 所謂 simple past 咧，其實咧我哋而家可以分做3種情況用啊。咁我哋而家咧係睇睇第一種嘅情況啊，幾時用 simple past 咧？用 simple past 嘅情況，第一種就係 completed actions in the past， 即係咧喺過去嚟講已經完成咗嘅行為。completed actions in the past， 咩叫過去咗已經完成嘅行為呢？我哋畫條 timeline 啦，呢一個咧位置咧係而家嘅 now， 呢個當然係 future 啦，係未來嘅，呢個咧就係 past 啦。completed actions in the past 咧就係指一啲嘅行為係同現在係完全冇關係嘅，譬如我係喺昨天咧就做咗3個鐘頭咧嘅作業3 hours 嘅作業，呢個咧係 yesterday 嘅，呢個係 yesterday 係昨日嘅，做咗3個鐘頭嘅作業。咁昨日呢段時間由開始到結束都係3個鐘，都同現在咧係完全冇關係嘅。咁呢度咧係冇關係嘅，咁同現在唔涉及任何關係。咁因此咧呢個係完全嘅過去，開始又過去，結束又係過去嘅話咧，我哋呢個叫 completed actions in the past。如果同現在有關係，譬如呢佢做功課做到嚟而家咧，就唔係呢個 tense 嘅啦，就唔係而家我哋講緊嘅 simple past tense，就係第二個 tense， 我哋之後會介紹到嘅叫做present perfect tense present perfect tense 現在完成時啦。不過而家咧我哋暫且不說。而家咧，我哋講嘅 completed action 咧，就係指呢個時間係同現在係冇關係嘅。OK， 我哋睇睇咧一啲例句啦，去表達出嚟啦。OK， 我哋睇睇呢句例句先。Mary walked downtown yesterday。咁咧，昨天咧，阿 Mary 咧，阿 May 咧，就行去呢個市中心啦。downtown 咧可以做一個名詞啦，亦都可以咧做一個副詞嘅adverb 副詞咁喺呢度咧，其實係一個副詞嚟嘅，即係話向市中心方向走向市中心方向走。呢度係即係向市中心adverb。如果做 noun 咧，就即係市中心咁解。OK， 咁咧呢個咧係純粹係完全嘅過去，亦都係指定嘅過去，完全嘅過去咧，我哋咧話咧係一個咧用 simple past 嘅一個動詞嘅形態 ，simple past 最一般嘅現在時嘅形態。我哋唔好忘記咧，我哋 tense 其實係表達一個意思嘅。當我哋嘅 base form 咧，譬如呢度係 walk 啦，如果係做 simple past tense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變成一啲嘅字喺 simple past tense 呢個情況咧，我哋會多數係加 ed 嘅。我哋之後你會再講一講個形式係應該點樣嘅。不過呢度咧係 walk 咧，我哋加 ed 咧就變咗做過去嘅形態啦。所以咧 Mary walked downtown yesterday。OK， 我哋睇睇另一個例句。I slept for 8 hours last night。I slept for 8 hours last night。咁咧尋晚咧我係瞓咗8個鐘嘅，我係瞓咗8個鐘。呢個尋晚咧瞓咗8個鐘咧，其實可以咁樣表達嘅，可以咧係一個咁嘅意思啦，係一個 noun 啦尋晚8個鐘8個鐘，開始係又係同現在冇關結束又係同現在冇關，都係完全過去嘅咁變咗咧，我哋呢度係用 simple past， 因為係一個 completed action in the past， 咁所以咧我哋會用一個形態咧，就係由 base form sleep係改變到佢嗰個過去式嘅形態，就係咧呢度咧就係 slept 啦，OK 呢啲咧我哋叫 irregular verb， 係一個不規則動詞，我哋遲啲會講到嘅。好第一個用途 completed action in the past 就係 simple past 嘅第一個用途。OK， 今日就係咁多 ，thanks for watching。